今日咧帶大家嚟到 Central London 啦 ，Bermondsey Place 呢個全新樓盤。呢個樓盤咧11月先開賣，但係我知道佢賣得非常之好。咁啊 Bermondsey Place 顧名思義係 Bermondsey 啦 ，postcode 係 SE1。SE1 咧真係好近呢個 London Bridge， 好近 Waterloo 呢邊嘅。而家帶大家入去睇下。而家咧帶大家睇一個2房2洗手間807尺嘅單位。咁咧，我想講下咧，其實 Berkeley 嘅質素咧今次比較型格。你覺得黑色門，但係咧就配呢個金色門柄啊，幾有型啊！其實一入到嚟大廳，再加個廚房咧，其實呢個係240尺，呢個位咧就差唔多4米。你見到擺咗張大梳化坐喺度咧，俾我咧我就會擺一個75寸嘅大電視喺度。仲有另外一樣嘢咧，呢個單位咧，我覺得最正嘅咧就係呢個景觀啊！而家咧我就喺身處喺示範單位1樓啦，呢度1樓高啦。你會喺我左手邊，你會見到有2座起緊。其實我哋嘅就賣緊嗰2座。你會見到嗰2座咧，其實咁樣向住西面啦，你會咁樣望出去咧嘅身後咧就會見到 Central London， 見到 The Shard。咁啊，所以其實你買啲幾層樓高嘅單位咧，其實已經非常之開揚。同埋呢個露台70幾尺，其實係足以可以擺2張 outdoor 嘅凳啦，跟住加一張餐台喺度，坐喺度飲杯嘢，其實真係幾嘆。跟住我哋過到嚟啦，嚟到個廚房啦，一罐 Berkeley 嘅用料，其實咧你望落好似好簡單，其實入到嚟呢個單位好舒服。咁呢套櫥櫃咧上面用咗木色啦，咁啊配翻呢個石英嘅台面。今次呢個示範單位就揀咗白色嘅櫥櫃，其實仲有啲深色可以揀嘅。咁啊呢度一罐有 Bosch 嘅電器啦。咁另外咧想提一提就係呢個酒櫃啦，咁啊通常真係靚啲嘅物業咧，先配埋個酒櫃俾你嘅。想講一講呢個 storage， 其實大門口一入到嚟咧，就會望到呢個 storage。中意買衫啊，中意買嘅人咧就啱晒啦。你睇一個非常之巨大嘅 storage， 最正嘅咧就係有個層板啦，跟住咧又有埋條鐵通做俾你。其實喺方面咧好貼心嘅。其實發展商一入到嚟大門口，通常啲褸要掛㗎啦嘛，冬天成日着大褸，佢入到嚟咧你就可以掛晒啲大褸喺度。我諗呢度你可以掛好多件大褸，跟住擺埋啲篋啊咁樣。咁喺英國咧見到 apartment 咧好似冇乜儲物嘅櫃啊空間咁樣，因為呢度咧就興將所有嘢收埋個 storage 度嘅。其實呢間屋咧係有另一個 storage喺側邊嘅，咁啊，所以其實好多儲物空間。跟住咧，帶大家入去睇個主人房先。嚟到呢個主人房咧，其實有190尺。咁我想講一講呢度呢個類似一個 walk-in closet 嘅設計。其實呢度咧有3隻大門嘅，咁啊，其實3個全部都係好上到頂嘅衣櫃。中意買衫嘅朋友咧，真係好正。呢個位咧仲可以擺個鏡，即係臨出門口之前着完衫啊，喺度照下鏡先出門口。咁啊，因為呢間房有190尺啦，佢真係可以好輕易擺張大床，3邊落床。呢度咧仲可以擺一個梳妝台，其實真係都幾夠用。既然講得主人套房啦，入到嚟睇下個洗手間。咁啊，呢啲用色咧就跟翻出邊廚房木色啦，再加埋淺色嘅台面。另外想提下咧，就個浴屏啦，用啲黑色嘅設計。另外有埋 shower head 添。嚟到 bedroom 2， 其實呢個 bedroom 2咧差唔多有130尺嘅。你會見到大床3邊落床，仲有位擺梳妝台。其實身後咧入嚟咧，你可以睇到呢個位咧仲可以擺一個可以輕易擺一個3門嘅大衣櫃，可以上到頂。所以呢間屋嘅儲物空間非常之足夠。To buy or not to buy off-plan or local properties, assess the risk before you buy。境外樓花買唔買，計過風險先好買。